大家好，歡迎收睇本期視頻。陳山聰近年嚟可以話發展得越嚟越好，躋身一線小生嘅佢，參與嘅作品幾乎全部都係大製作，睇得出高層對佢十分重視。近日陳山聰就喺社交平台分享咗近況，吸引咗唔少網民嘅關注。喺動態便睇得出陳山聰嘅眼睛似乎係受咗傷，其中一隻眼仲用紗布包住，佢成個人睇落非常疲倦。喺言談之間可以了解到，原來陳山聰嘅眼啱啱先完成咗一個小手術。據說幾日前因為隻眼開始發炎，情況越嚟越嚴重，加上喺眼入邊生咗粒瘡，所以就更加加劇咗佢眼部發炎嘅情況，淨係可以通過手術嚟解決問題。雖然呢個手術並唔係乜嘢大手術，但係由於眼比較敏感，想起嚟陳山聰都係非常痛苦㗎。好在依家嘅情況已經慢慢好轉啦，佢嘅眼睛都慢慢恢復90%，所以陳山聰喺分享病況嘅同時，都寬慰嗰啲關心自己嘅粉絲，唔使太過擔心。據悉佢眼部發炎嘅情況，早喺前段時間劇集宣傳活動嘅時候就出現㗎啦。當時陳山聰雖然好難受，但係依舊唔想因為咁樣而耽誤工作，喺現場嘅表現都係好專業，所以大家都冇發現異樣。後嚟陳山聰喺社交平台曬咗一段自己拍嘅影片，一個短片入邊佢有一隻眼係緊閉㗎，做出一個比較靚仔嘅小表情。當時就有粉絲評論問佢隻眼做乜嘢，陳山聰就話隻眼發炎。雖然陳山聰係認真嘅，但係粉絲就唔信，以為佢係一個玩笑。如今睇嚟，陳山聰絕非開玩笑啊！不過既然手術已經完成啦，都希望陳山聰可以好好靜養，期待佢嘅早日康復。陳山聰嘅演藝事業近年嚟可謂係風生水起，佢憑借住多部無線嘅劇集，得到諸多粉絲嘅喜愛同埋認可。平時就同阿仔嘅互動更加係暖化好多嘅媽媽粉。不得不說，陳山聰簡直係妥妥嘅人生贏家，將事業同埋家庭平衡得非常好。近日陳山聰嘅形象突然間受到質疑，佢被人影到喺馬來西亞一間著名嘅夜店入邊熱舞狂歡。呢個舉動引發咗好多網民嘅熱議，網民喺社交平台上面上傳咗一段視頻，配文就話啦：陳山聰喺馬來西亞首都吉隆坡一間夜店狂歡，呢間夜店係唔少男性女性嘅狂歡地，短袖仲配咗一個眼鏡，一身裝扮十分新潮。視頻入邊就見到陳山聰仲聽緊李克勤嘅《紅日》，興奮到翩翩起舞，玩得非常投入。可見睇到陳山聰呢次勁舞嘅地方人超級多，並非喺包廂入邊㗎，而且係喺舞池嘅台嘅附近啦。身旁都有唔少男男女女一齊狂嗨。隨住網民嘅發帖，引發咗好多網民嘅熱議。有人就認為陳山聰唔再扮嘢啦，佢嘅本色就係咁嘅。都有網民話冇諗到佢咁識玩喎，難怪之前傳媒問佢點樣睇胡杏兒老公夜店攬女仔一事，佢就覺得冇問題。原來佢哋同類人啦。更加有網民提起陳山聰嘅過往，稱佢係因為賭王千金拋棄咗第一任妻子。睇嚟做藝人確實唔容易，做事之前都要考慮清楚，畢竟好多網民會用更加高嘅標準嚟要求藝人。之前陳山聰就喺節目《人夫放假約出去滾記》入邊自爆，佢以前好中意玩㗎，17歲嘅時候就好中意去夜店㗎啦，更加自爆試過喺開工前一晚去 party 後醉倒氣街。佢話佢係 rave party 嘅常客。不過依家人大咗，已經成家立室，唔再紙醉金迷啦。依家隨住呢件事情不斷嘅發酵，網民們再次質疑陳山聰嘅人品問題，覺得佢都係好似老樣子咁樣，根本做事毫無收斂。其實近年嚟陳山聰都係有變㗎，之前因為同賭王千金戀愛嘅一事，令到佢口碑崩塌，最終喺經歷人生同埋事業低谷之後，佢決定重新出發。都係佢爸爸離世，令到佢對生活重新審視。佢依家確實係大部分時間都陪伴屋企，仲經常曬出同阿仔嘅互動貼。至於今次被爆出佢喺夜店狂歡，目前陳山聰就未做出任何嘅回應。希望佢珍惜目前所擁有嘅一切，唔好再令大眾對佢嘅信任崩塌啦。雖然有大部分嘅網民對佢再次質疑，但係都有部分網民覺得視頻入邊嘅陳山聰冇同任何女仔有身體上面嘅接觸，所以可以話佢係中意玩嘅啫。有陣時去下夜店都冇乜大問題嘅，唔可以話佢品德上面有問題，都係唔好咁以下結論住。此外，陳山聰喺夜店狂歡之後就換咗黃色嘅背心、藍色嘅短褲去街邊食飯啦。當時仲俾當地網民偶遇，嗰個網民仲將佢偶遇陳山聰嘅相上傳咗網絡上面。
網民大讚陳山聰着得非常平民，本人冇任何明星架子，十分親民，對佢嘅評價都係唔錯㗎。相信隨住新聞嘅不斷報導，陳山聰對呢件事情做出相應回應。佢話嗰一日係劇組殺青、投資方邀請嘅慶功活動，佢之前呢同老婆報備過，老婆根本唔擔心。依家48歲 TVB 男星陳山聰近年家庭事業兩得意，被封為千年男配嘅佢喺2022年憑借《金宵大廈2》拎咗 TVB 嘅視帝，多年嘅辛勤付出終於獲得獎項嘅肯定啦，都奠定咗佢喺無線一線小生嘅位置。喺家庭方面，陳山聰同現任嘅太太何麗萍喺2019年結婚，婚後育有一子 Jaco， 一家三口幸福美滿。不過近日兩個人就突然間傳出分辨嘅傳聞，報道話兩個人近月都冇喺社交網站上面上傳兩個人嘅夫妻合照，加上陳山聰此前都係一人出席兒子活動同埋公開課，太太全程都冇咗影蹤，而陳山聰嘅左手無名指都冇戴上鑽戒。兩公婆各自喺社交網站上面上傳嘅都係仔仔嘅合照，並唔係全家福。外界就紛紛揣測陳山聰同埋太太5年嘅婚姻係咪已經觸礁？而據兩個人嘅密友透露，陳山聰同埋 Apple 發現彼此嘅價值觀原來唔係好同，雙方都唔肯退讓，所以就越嚟越多嘅爭吵啦。關於分辨嘅傳聞眾說紛紜，有媒體曾經向陳山聰採訪嘅時候就問過，佢話因為太太要上班，所以就由佢湊仔，而唔係太太消失無影蹤。問到太太好長時間都冇 update 呢個社交網路，陳山聰解釋就話啦，太太自覺並唔係公眾人物，受歡迎嘅係阿仔，加上認為拍出嚟嘅相唔好睇，所以就禁止陳山聰分享。陳山聰解釋同太太依然恩愛，喺報道出街之後，陳山聰都有更新短視頻進行澄清。當時陳山聰影視頻問太太：你近期上咗封面喎，有啲乜嘢感想啊？之後佢又問太太點解唔戴鑽戒？因為佢肥咗咯。而 Apple 就一副冇好氣嘅樣，食嘢啦。從兩人甜蜜互動可見，足以可以見到此情未必。呢次夜店事件之後網友對呢件事情態度都有兩極嘅。有人就覺得有陣時同朋友聚下跳下舞好正常啫，又冇越界。有人就翻出佢嘅黑歷史，覺得佢本性難移。其實陳山聰過往嘅情史都算十分豐富，佢曾經經歷過一段失敗嘅婚姻。當時佢喺2011年被爆搭上已故賭王何鴻燊嘅三房長女何超雲。當年34歲陳山聰同賭王何鴻燊嘅千金22歲嘅何超雲拍拖緋聞越炒越熱，有關陳山聰嘅秘聞都越揭越多。陳山聰繼被指換車換樓被包養，又被懷疑為咗追超雲而撇下前妻 Pony 之後，又有媒體稱接到讀者嘅爆料指陳山聰曾經同陳冠希嘅舊愛前三人組合 TNT 嘅主音謝海珊拍拖。另外，讀者仲大爆陳山聰原來有一個仔，但係就冇講明個仔嘅母親係邊個。對此，陳山聰回應私生子嘅傳聞絕非真事。消息指出，1994年簽約劉德華旗下 New Melody 唱片公司出唱片嘅陳山聰，雖然1997年因為唱片公司倒閉而退出樂壇，但係仲周不時同樂壇中人密切聯絡嘅。陳山聰喺一次歌手聚會入邊，同當時係寶麗金旗下歌手前三人組合 TNT 嘅主音謝海珊認識，兩個人嘅關係火速發展。據悉，陳山聰1998年確實係曾經同謝海珊拍拖嘅。1998年嘅1月，謝海珊出席商台叱咤新力軍演唱會嘅時候，不但着上緋聞男友設計嘅大露背晚裝上台，而且陳山聰更加不避嫌咁樣喺後台探班。不過就有指謝海珊當年係一腳踏兩船㗎，佢同陳山聰拍拖嘅時候，又同比自己小5歲嘅陳冠希搭上。1998年嘅8月，有媒體就影到謝海珊同仲未加入娛樂圈嘅 Edison 攬攬抱抱。但係其後陳冠希就話啦，佢同謝海珊拍嗰個不過係2-3個禮拜嘅事情。有記者就打電話問陳山聰求證，但係一直就冇獲得回覆。對於讀者爆陳山聰原來有一個仔，佢又再次回應，希望再三聲明有關私生子嘅傳聞絕非真事，希望各方明白，多謝。當時佢就被指為賭王千金拋棄糟糠之妻楊道平，背負渣男嘅標籤，最終億萬駙馬夢破。同何超雲嘅戀情淨係維持咗2年。陳山聰唔單止形象變差，仲同唔少嘅朋友反目成仇添。
加上失財失事業，故被封四失聰。之後陳山聰呢返 TVB 拍劇，2019年同拍拖5年嘅何麗萍再婚，婚後誕下咗阿仔，並於2022年憑住大熱劇集《金宵大廈2》奪得最佳男主角，形象從此大洗底，由渣男搖身一變好老公，24後爸爸。今日故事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